童年回憶銀針粉，細個嗰時冇咁多零食，佢就係我哋嘅豪華版童年美食啦。家下想食就唔係咁易買到咯，教你自己喺屋企整啊，都好簡單㗎咋。之前分享過用粘米粉嚟開粉，好多姊妹都唔知揼麵係乜嘢。今次直接用白沙呢隻腸粉專用粉，佢裏邊已經配好咗粘米粉同揼麵嘅比例。佢唔單止可以蒸腸粉，用佢嚟整銀針粉、豬腸粉或者水靈角，個比例都係啱啱好噶。加翻啲鹽調個底味，跟住倒入1:1啱啱煲滾嘅滾水。我呢度2包粉就加200毫升嘅滾水。等佢唔係咁辣手嗰陣時，就戴住手套落手去搓佢，搓成咁樣軟硬色中光滑嘅麵團。呢一細嚿劑，用自己習慣嘅手勢將佢搓成中間圓兩頭尖嘅形狀。銀針粉個名就係咁樣嚟噶啦。呢一步同小朋友一齊搓，佢都好中意噶。全程都係10零分鐘到就可以搞掂晒噶啦。面頭噴翻啲油，防止佢黐埋一齊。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大火蒸佢5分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蒸出嚟趁熱過一過凍水，咁樣一陣間煮出嚟個口感會更加爽滑啲，晶瑩剔透，滑溜得嚟又有嚼口。平時煮湯粉又得，炒嚟食又得，簡單又好味。都睇到呢度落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。